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想嚟慶祝呢個1000人訂閱嘅 Sales Gucci 啦。咁我知道我無論點樣講都好咧，可能有啲人都係會覺得貴噶啦。咁因為有啲人可能覺得 cheap sale 係 Where's Gucci 係用5蚊嚟 sell 先叫 cheap 嘅，咁都唔定啦。咁所以咧就我唔會用個 cheap 字去形容啦。咁但係我希望嗰啲真心係中意睇我片嘅人可以受惠嘅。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啦。咁首先有一啲嘅 extra 啦，咁就係呢一個白燈啦，咁就有 cracks 嘅，跟住就有呢個手指柄啦，咁都係 full cracks 嘅，有少少 outflow， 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因為我而家唔係手動 focus 啦。咁有呢個蛋撻，實唔係好練得清楚，唔緊要啦。咁呢啲就會係 for 大家做 extra 嘅。咁就依家就開始 sell 啦。咁首先呢，有呢一塊嘅牛乳 toast 啦，咁就買翻嚟75蚊啦。咁但係已經係摧殘得都七七八八噶啦。咁後面都有。咁依家呢一塊呢，就 sell 翻佢做25蚊。好，咁跟住咧就有2粒士多啤梨，咁就係有生產問題啦，跟住有爆邊情況啦。佢咧9字針位有個 air bubble 啦，跟住呢個係黐住咗嘅個 tag，咁呢個就一定要一 set 買啦，咁就100蚊2隻，係啦，我之前買翻嚟95蚊一隻嘅。有呢一個嘅 bear school 啦，你唔想要呢個 tag 可以同我講啦，呢個係我自己整嘅啫。有 cracks。咁就35，絕對正版，買翻嚟係65嘅。咁我呢條片就應該唔會剪，因為比較係即興咁樣啦。有呢一個嘅焦糖蘋果啦，咁就50嘅啫，買翻嚟100。有呢一隻 Sammy 舊版，即係 old version 嘅呢一個雪糕餅，咁就 no cracks and defect 嘅。咁依家都係35，有呢一個嘅 BAF 啦，咁應該都絕咗版噶啦。咁就係飲管位有 cracks， 跟住咧呢度都有啦。咁佢咧就上起 cracks 啦，呢個tap 位，但係就仲未起嘅。咁就有回彈力啦，但係就唔算好慢。咁就50嘅啫，買翻嚟就75定85，唔記得啦。好。跟住有呢個 Cotton Candy 出嘅 Rainbow Cake 啦，咁睇嚟淨係冇拆過，但係佢自己爆開咗呢啲邊位啦，咁就好慢回彈嘅。咁我呢一個就係淺色嗰隻款嚟嘅，買翻嚟絕對過百啦。咁依家 sell 翻佢做85嘅啫，85。跟住咧。有呢一條嘅可拉蕉啦，咁其實佢喺呢一個可拉行列，即係嗰啲拉嘢裏面咧，都算係 wear 噶啦。咁買翻嚟都85，依家就50。我嘗試想退慳咯，有少少。跟呢個應該係 Mother Garden 出嘅嗰隻 sale 啦，咁佢就有 cracks 嘅。咁但係因為我冇拆過，所以就唔知後面情況係點樣嘅。咁都有啲黑啦，但係買翻嚟絕對唔平咯，好似85啦。咁依家 sell 翻佢做50。真係好耐冇 sell 過咁平。有呢一個肥肚啦，咁就頭殼頂有 cracks， 手有 cracks， 腳有 cracks， 或者你當 defect 啦。咁下巴都有釘腳嘅，係啊，希望大家見到啦。咁後面有 license， 咁就都35啦，其實都算 wear 咯。有2個排球少年。呢個係豬仔包，唔係豬仔包，係唔記得，算啦，包嘅一種。2個都齊晒啲嘢嘅，咁但係呢個就係 full cracks 啦，咁我就唔詳細 show 啦。咁呢就好多 cracks， 但係好 wear 咯。之前我見到人哋 sell 100幾200蚊啦，咁呢隻就係35，算係，真係好賤價咯。大家真係要喺呢一段時間之內 WhatsApp 我，如果唔係咧就有排都冇呢個福利噶啦。咁呢個咧就好似有微微 cracks 嘅，我要揾下。Hello，
都係啲邊邊位嚟嘅，係啦呢度啦，跟住側邊都有少少，見到㗎啦，呢啲位啦。咁呢隻就75，已經好平㗎啦，買返嚟真係好貴啦。呢一個都係 extra 嘅，有呢個 Wheel 嘅 keyboard， 咁就冇咗 original package。咁佢後面都 cracks 啦，前面有 cracks defect， 咁呢個位有 air bubble， 就 hard 嘅，但係好 wear 咯，咁個 tag 係咁樣㗎。咁依家都係 sell 返佢做15蚊算啦。有呢個就全新冇拆過 package 嗰啲嘢啦。咁就25，呢個就係呢隻款，啱啱我哋呢個款。呢個 LEGO block squeeze 啦，咁就係都有好多 cracks 嘅。真係好想俾大家見到啲 cracks， 但係就有少少難 focus。咁呢隻都係 super wear 啦，咁就75蚊俾大家，係啊，即係早知唔買。有呢一個 Chawa 出嘅 Italian bread， 咁就揾個位 squeeze non open 嘅。咁依家都係55蚊俾大家，買返嚟絕對唔止呢個價咯。佢有佢嘅 ice cream 啦，咁 ice cream 公價我唔記得自己，但係好似係平公價少少，好似平5蚊。我記得公價好似係130蚊啦。咁有 package 嘅 package 都好值啦，就係因為怕佢整巢，所以先擺一邊嘅啫。咁 package 喺呢度啦，就好香嘅咩味？唔識得形容，但係我覺得幾香嘅。嚇，咁依家就95蚊俾大家啦，95。有呢個 Pickies the Frog 嘅磁石貼 double 嘅 package 啦，就 no cracks and defect 35俾大家啦。我都有少少想退下，睇下退唔退得到，因為好快就會考 DSE， 真係好快啦。有呢個 Kibrio 啦。咁呢個35啦，買返嚟好似50蚊左右啦，我估。LEGO 神來村園65 45，因為出面有人 sell 78咯。有呢個Muji sale， 咁有盒嘅，乜都齊晒㗎啦。咁係咁樣開嘅，哎呀〜咁係咁樣開啊！我將個貼紙接咗入去啫，咁就冇拆入面呢個 package 啦。大家見唔見到？咁都係做磁石嘅，勁香嘅土味啦。買返嚟大家都知啦，85依家就65啦。有2個 Cutie Creative 出嘅 Peach， 咁都有齊 package 嘅。咁就呢個好似冇生產問題，呢個有嘅。咁佢本身已經爆開咗，唔係 cracks 嚟咯，係佢自己爆開咗。係啦，咁其他地方都冇嘅。兩個都有 license， 咁就75蚊2隻，一定要一齊買啦。我買翻嚟65蚊我買翻嚟65蚊1隻嘅。跟住 sell 埋淘寶買翻嚟嗰啲嘢，係，因為我自己比較少練 Squishy 咯，有啲都係擺喺度。有少少嘥啦，覺得有呢隻款啦，呢隻款同埋呢個，咁大家嗰個 packaging 都好值嘅，咁但係擺咗落底，係啦，咁呢3個就咩價錢好咧？我唔記得佢出面 sell 幾多錢，依家18蚊一隻俾大家啦，好唔好？18蚊一隻，18蚊，50蚊3隻，50蚊3隻。真係好平咯！我好似喺淘寶嗰度買咧，人民幣仲貴過呢個價咯。好似買翻嚟都20幾蚊一隻，我唔理啦。係啦，咁就有呢個 Miffy， 要快啲先得。我仲要唔剪片嘅啦，今次係我今次都唔剪片，一陣等人哋下面鬧我個狗。我都唔知我自己講啲咩。咁呢個買翻嚟都65啦，依家 set 翻去做45、42啦，42。有呢一條 Taiyaki 我就唔拆啦，佢喺呢個位嗰度開啦。
係啦，咁就冇人哋嗰啲咁 squishy，我自己覺得。呢隻有少少身體問題啦，show 埋俾大家噶。咁呢隻就65啦，買翻嚟100噶咯。3個 milk bottle， 2隻款一樣，呢個殘啲拆過 package， 呢個冇拆過，呢個冇拆過啦。35蚊一隻，成 set 賣100蚊。仲有呢個 apple， 咁都係 QT Creative 出嘅，咁就好似 no cracks and defect， 係啦。咁就都係42啦，42買翻嚟都係65噶。跟住有呢啲真係噶，我應該 sell 埋今次 cheap sale 咧，好耐先會再搞咁 cheap 嘅 selling 噶啦。咁大家一定要把握時機。呢啲就係30蚊一隻啦，好冇？30蚊一隻，咁就55蚊3隻。30蚊一隻，等先，30蚊一隻，咁就70蚊3隻啦，70蚊3隻。我成日計錯數。有呢個 Lily 嘅高巴都有 package 嘅，呢啲都有 package 嘅。咁買翻嚟好似55，依家 set 翻咗35，真係好隨意咯！我出價錢。有呢個淘寶買嘅真係平到絕，心痛到不得了，但係又好開心。希望可以退到坑。呢啲淘寶買嘅，係啊，咁就我見到人哋幫人哋團購都要65咯。咁我呢度35蚊一隻啦。我真係唔知幾多錢，一 set 買都冇得平，因為35太平啦。即係我應該係蝕到爆，呢個係正版嚟嘅咯，但係冇人明咯。即係淘寶嗰度嗰啲係冇回彈力，同埋有勁多隻款。其實呢個係冇咁多隻款俾大家揀嘅咯。咁我依家都係 sell 翻咗15蚊，真係對唔住要咁賤價去 sell 你哋，我都唔想，但小心佢慳。有呢一個 Kibrio 出嘅 Colossal Bread 嘅 English Bread 啦，咁就勁慢回彈啦。加翻咗42啦，買翻嚟50幾啦。跟住呢個 Melon Bread 買翻嚟係60幾啦，真係冇呃大家。我喺西九嗰度買嘅啫嘛，我好多 squishy 都喺西九嗰度買，勁好鏈勁香，超香，真係我好中意啊，好香。呢個就45。好，最後都係嗰啲 Missy 嘅啦，嗰啲 Missy 就詳情睇翻淘寶 haul 嗰條片啦。首先儲齊一 set Missy 先 sell 咯，呢啲 Missy sell 翻去咗40，真係嘅咯。喺淘寶度，大家自己去淘寶買仲唔抵過，即係我仲平過淘寶度買咯。如果你計埋郵費，即係好似。我唔記得咗幾多錢，總之係我仲平過你喺淘寶度買，全部都係40蚊一隻，冇得再平。有呢啲狗仔，我就快唔夠時間。狗仔16蚊俾大家，有 tag 嘅。好，收工。咁今次就係呢個1000人訂閱嘅大減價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咁我就唔會俾大家去睇緊有幾多人 like 同埋幾多人 dislike，因為我真係好唔中意呢條片啦，超氣咁樣拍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